今日13號啦，潑水節最後一日。好，咁我哋去城南道最多泰國人嘅地方，係喺呢個九龍城城南道。正常嚟講就係最多泰國人嘅地方。แล้วโทรศัพท์อยู่ไหน新聞話今年氣氛好過上年，我睇唔出咯。上年我嚟過就超多人嘅，今年真係少咗好多。喺度啦，港人上翻係人度啦。上邊就冇嘅，上邊側邊咧，兩邊就有啲招牌喺度嘅。頭先行咗城南道一邊，嗰邊對面啦，頭先行咗。咁行埋呢邊啦，睇下有冇特別嘢睇啦。我哋咧，哇，好唔掂啊！真係冇乜人啊，真係。真係唔好信新聞，信自己啊！唔知揾啲妹咧訪問咧，今年嘅氣氛好過上年好多啊！唉，大氣啊！半條街都冇人嘅，正常係擠滿晒人嘅應該。上年就同埋側邊兩邊都好多攤位嘅，今年直情警察就講啲人上不行人路啊！因為舊年冇車喎，嗰條街本身都唔知搞咩喎。九龍就最多泰國餐廳啦。呢個上年得半條街有人啫。對面就氣氛好少少啦，呢邊就真係冇乜特別。影多次對面先，睇下啲人。泰國人就節日最中意跳舞㗎啦。九龍城打邊兩度，哇！
哇！好多人啊，入唔到去啊！啲人應該係同啲泰國小姐影相。唉，終於揾到入口啦，行錯路嘅頭先。呢邊就多人少少。我真係同上年差好遠啊！啲人數。同今年感覺上冇乜特別氣氛。睇啲咩食先入去。咁啊，有椰青啦，有泰式按摩啦。哦，今日唔記得着翻套泰國衫出嚟添，扮泰國人都好啊。係啦，今日唔知係咪未夠，係咪有限時間嘅咧？翠波嗰度，哦，呢啲有好多人坐咗喺度，唔知等咩啦。唔係嘛？臭豆腐有關泰國史唔係啊嘛？咩嚟㗎？哦，呢個係泰國嘢啦，真係啲泰國嘅 nuts。嗰度拎一盒。嗰隻泰國嘅椰青水，眼見就冇乜泰國人咁樣，唔知係咪翻晒泰國過新年啦？我上年都係咁，上年都好多泰國人見到，但係今年真係少咗喎。泰式按摩，都係頭先睇咗啦呢行。其實呢個公園都好細，數埋得我諗30個攤位度，真係。話唔係嘛？呢啲同泰國冇關都擺，唉，可能真係冇乜泰國人擺攤位，成晒風味，啲賣小食都有。完全唔拉更。咩嚟㗎？德國腸。哦，救命！德國腸都有。哦，都好。呢個真係泰國嘢，泰國串燒同埋芒果糯米飯。真係冇乜 decoration 嘅喎，呢度真係有啲求其喎，感覺上。好多意見啊！擂台開始啦，泰拳比賽5點10分就會喺擂台開始，大家記得去擂台班啲嗰位準備睇比賽啦。5點10分，哦，5點10分。轉頭喺擂台嗰邊見啦。泰拳、梅泰。真係好雜啊！日本雪糕都有，真係救命啊！好啦，冇啦，唉，好滯啊，行完啦。我哋喺去有個位置，就有個位置咧，就專門俾人噴水嘅。我哋望一望先，我睇喺邊度先。哦，呢度撳下先，撳撳。哦，
線咧就唔俾喺街度運佢，就運晒喺啲人喺個路度啦。依家好合國情啊！哦冇，哇！今年啊10分啊，我真係5分都俾佢，爭啲唔合格㗎啦。其實，不過自己中意泰國啊，就俾翻少少面啦。唔知係咪一間有人唱泰國歌咧？我喺度啦。好，暫時咁多先，睇下及拍咗咩睇先。兩位啊，5點10分，你見到已經有拳手喺嗰邊準備緊影緊靚相啦！大家快啲入去霸定個好位，買定椰青，買定串燒，買定啤酒，過去欣賞激烈嘅拳賽。頭先話5點10分有泰拳，咁一過嚟睇下啦。不妨嗌大聲啲同佢哋加下油打氣啊！